正式開始。上天拎走咗你一樣嘢，佢一定會俾翻樣嘢你㗎。上天拎走我啲咩啊？我就好想正式同你打一次。我 ready。邊隊輸咗攞跑？全民造星4日冠軍係 Marv、菲力、Mirror。哎呀，原來真係會唔知點講嘢喎。勇敢做真正嘅自己。嗰個我咧，好似唔係我。啊，決賽好大壓力。唔可以咁嘅喎，我真係有啲反眼嘅。爆標嘅氣勢將會扭轉潮流。由而家開始，你哋一 team 人 ，all in one，one in all。大家好，歡迎大家出席電訊盈科媒體集團旗下新公司 MakerVille 嘅品牌發佈會。我係強尼。近幾日咧都聽到一啲談論係關於呢間新公司嘅，咁啊有啲就話：喂，你哋搞咩啊 ？ViuTV 近幾年咪做得好地地咯，順住條路繼續做就 OK 啦。亦都有其他人會咁講嘅，就話唔係喎，佢哋應該都係做翻之前啲嘢，不過換過個名啫。嗱，相信佢哋呢啲諗法咧，都有一啲原因去支持佢哋嘅。但係我聽完呢啲諗法之後咧，我就回憶翻一啲以前嘅朋友同我講過嘅一啲説話。我當初入行咧，我係做體育嘅。咁有位朋友 A 咧，嗰陣時同我傾體育啦，佢就話啦：話香港地方又細，資源又少，我諗咧喺我死之前咧，都唔會見到香港出到一個世界冠軍。我想喺度咧同朋友 A 講，我真係祝你身體健康。另外一位朋友 B， 佢見我近幾年都做全民造星嘅主持啦，咁佢好權威咁同我講：嗱，睇偶像，等我教你啦。識睇咧，一定係睇韓國、歐美嗰啲偶像。好，就算俾你哋做到個偶像出嚟，未必咧夠外國嗰啲冚嘅。啊，話時話，呢位朋友 B 咧，琴日 WhatsApp 我打幾個字，有冇飛？好想睇，求下你啊！咁個結論係乜咧？嗱，結論唔係我有飛啊，而係話一啲原本好似係一定啱嘅説話，而家都變得好似有啲唔啱。喺過去嘅過程當中咧，我學到一句咧係一定啱嘅説話。嗰句説話就係：仲講咁多，做啦！嗱，真係只有去做，先至有機會改變，先至會知道啲問題喺邊度，要點樣去解決。因為只有真係去做，先至有機會成功。我哋以前曾經講過，要俾製作人有發揮創意嘅空間。我哋亦都講過，要將我哋嘅作品同埋我哋嘅夥伴衝出香港，帶俾全世界嘅人睇。我哋亦都有講過，要滿足觀眾嘅需求，要拍一啲佢哋真心渴求，而且能夠打動佢哋嘅作品。今日我哋喺呢度要做嘅就係要將以上講嘅説話，好努力咁一一將佢實現。但係做嘅唔單止我哋想邀請埋你哋同我哋一齊做。我哋嘅全新品牌就係因此而誕生。各位，歡迎大家嚟到 MakerVille。究竟我哋會點做？我哋會做啲乜？當然要問我哋 MakerVille 嘅 CEO 魯庭輝先生，等佢介紹下啦。有請魯生。大家好，MakerVille 咧係一個地方嚟嘅，喺呢個地方咧裏邊有一班 makers， 咁即係咩咧 ？makers 咧其實就係一班做啲嘢出嚟嘅人。咁做咩咧？
3樣嘢：內容、藝人、活動。咁點先至叫做到呢？第一，要做更多唔同類型、新嘅嘗試、更好嘅作品，俾香港嘅觀眾，俾 ViuTV 嘅觀眾。第二，要做到喺香港以外嘅人可以透過唔同嘅方式睇到我哋嘅作品。第三，要做到更多嘅合作，無論係台前幕後，香港以至全世界，要同更多唔同嘅製作單位、唔同嘅平台一齊合作，一齊令到大眾感動。咁多位，我哋 MakerVille 會好努力咁去做，我哋會 make it happen。多謝。多謝晒盧生，我哋會一齊努力咁，除咗 make things happen， 亦都會去 make some noise 嘅。其實我哋嘅自家製作劇集呢，一路以嚟其實都有非常好嘅口碑，而且個談論度都係好高嘅。譬如好似大家都好中意嘅2月29啊、教束啦、短暫的婚姻啦、暖男爸爸、瑪嘉烈與大衛嘅系列啦，甚至最近上映嘅幾套都係。基本上呢啲劇集係我哋嘅劇集團隊咧嘔心瀝血咁做出嚟嘅。點解呢？嗱，佢哋又要諗一啲新嘅題材啦，又要打破一啲固有嘅製作模式，又要諗下觀眾究竟喜愛咩口味，甚至係提煉佢哋喜愛嘅元素。其實基本上我哋嘅劇集團隊呢，佢哋自己嘅生活呢，就好似呢啲連續劇咁，每日都上演。嗱，今日嘅劇情發展到點呢？就係佢哋啱啱完成咗2套大家都好期待嘅作品，不如大家一齊欣賞下。我已經幫你分好位，阿良5號位中鋒，光仔4號位大前鋒，德仔3號位小前鋒，朱茵2號位得分後衛，阿孝1號位控球後衛。我睇到條片嗰陣時咧，仲以為你真係唔同咗，點知都係同以前一樣，淨係聲數。你而家出去，佢會成世抬起頭做人。企喺度，不知所謂。俾2個月時間我要你輸得心服口服。我準備咗3年，班長同我講，你真係用腳都可以有贏佢，我就好想正式同你打一次。我最強嘅對手係你。齋用腳得人你啊 Take your marks。呢份嘅熱血冇令到你哋感覺到好興奮咩？頭先我都話 make things happen 咧幾犀利啊！頭先喺季前賽嗰個片段裏面咧，呢位球員喺個熒光幕裏面跳咗出嚟，講緊就係 Brian 啦。喂，梗係啦，強尼，即係見到季前賽即刻衝出嚟湊下熱鬧先。何況你都係我哋翰林大學隊嘅主教練潘 Sir 啊嘛。係失敬嘅。不過呢一部分咧，即係其實除咗我哋之外咧，更加重要咧，當然要邀請2套劇靈魂人物，我哋嘅導演出嚟傾下偈，2位大師咧交流一下。我哋有請就係季前賽袁劍偉導演，以及係我哋 Ice Cream 嘅馮志強導演，有請2位。Hello， 2位好。Hello。嗱，呢2位導演咧，好中意攞苦嚟辛。點解咁講咧？平時佢哋自己做嘅電影作品，我知咧好多時候都係導演再兼任埋編劇啦。今次你哋拍電視劇咧，除咗編劇有參與，導演係你哋之外咧，你哋2個同時都係呢2套劇嘅監製嚟喎。點解要咁辛苦自己啊？2位？其實個氹係越踩越深嘅。起初就係即係個原創故事喺自己度嚟啦。咁你當然就想寫啦。咁你想寫完之後就覺得好多影像我自己想拍啦。咁跟住睇到個錢咧，又覺得咦要努力啲啊！咁樣就做埋監製咯，咁樣落去咯。嚇，馮導咧？咁我好認同阿袁導演啦，嗰個資源啦。
咁另外，因為其實我寫嘅劇本嘅時候，依家個腦裏邊已經有晒畫面同埋拍咗一次㗎啦。咁所以去到自己拍翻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啲咁樣。喂，你哋兩套劇嘅題材不約而同都係同運動有關。其實喺亞洲同埋香港咧係比較少用運動嚟做主題，因為好現實嘅，大家平時喺得電視度睇嘅運動項目咧，都係世界最頂級嘅運動員喺度比賽，即係你會揾個演員去做翻嗰種刺激度出嚟，係非常高嘅難度。好拍咩？用運動嚟做主題喎，唔會辛苦咗自己咩？其實係好難拍嘅運動嘅題材，但係對於我嚟講，因為籃球係我好中意嘅一個運動啦，咁就亦都喺而家嘅 Mirror 團隊裏邊咧，其實亦都包括阿 Brian 啦，都係即係好中意籃球嘅人嚟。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契機咯，去開始呢件事。咁你話難拍做咩？就係我哋一話拍籃球就即刻封晒籃球場咯，就冇籃球場俾你嘅。咁另外就係我哋對演員嘅要求啦，即係譬如我哋話現場咁你一場籃球賽做咗10個人啦，咁有走位啦，係嘛？即係大家有唔同嘅走位啊，有動作啊，有情緒啊，有表演啊，有演出啊。但係我哋嘅要求係咩咧？我哋係冇剪接嘅，最後嗰球咧係一定要射入嘅。你問 Brian 就知嘅。係，我哋喺現場睇到，真係要下真係用佢哋嘅技術射入嗰個波。咁啊，當然因為依人係要射入啲球啦，當然係冇難度啦。係。咁啊嚇，馮導啦，咁啊 Ice Swim，咁聽聞咧，其實你本身都係游泳健將，去拍翻你自己最深愛嘅呢個運動題材，其實會唔會係相對容易啲咧？我諗開心多過容易，因為容易真係好難咯嚇。因為當然我自己細個游下水嘅，咁成日我一直想拍呢個題材好耐㗎啦。咁但係因為係講一個青春片咧，同埋中學嘅故事，所以我咧一路都揾緊一啲適合嘅演員。咁啊，適逢而家呢1-2年咧，我終於揾到啦一批適合嘅演員，咁所以拍呢個故事。咁但係後邊我發覺原來我10集嘅劇集裏面咧有成20場嘅游水比賽。跟住呢個難度係非常之高，同埋演員都花咗好多時間去訓練啦。即係我好記得我哋拍嘅時候已經係天氣好凍，好似11、12度咁樣。咁但係成班演員全部都好搏命啊！佢係一個二個企喺池邊準備，哇！一嗌名佢就跳落去，哇！大嗌一聲，跟住凍到死咁樣。咁我都好 appreciate 呢班年輕演員嗰種投入同埋熱血嘅。我相信其實即係兩個導演都有個共通點，就係佢哋本身都好熱愛嗰個嘅運動，即係譬如袁導咧，私下都會同我哋鬥波一齊玩啊，咁令到嗰個拍攝咧係即係更加精彩、更加投入。但係我都想問兩位，因為我知道你哋即係曾經都係做過電視啦，跟住去電影啦，跟住而家拍電視劇啦。其實電影同電視劇，我哋成日都覺得係兩種唔同嘅內容、兩種唔同嘅拍法㗎嘛。咁喺拿捏上有冇唔同咧？兩位？我其實冇特別諗呢個問題，因為我10集我當5部電影嚟拍咯。咁由前期啊劇本啊去到拍攝上，我都基本上盡量用翻我喺電影方面嘅經驗，希望可以擺呢個戲入邊咯。咁就而家電視劇個觀影嗰個經驗已經唔同咗啦，即係譬如你有啲 OTT 啊，有啲 streaming， 即係你已經冇咗以前話我今集唔睇唔知下集發生咩事。咁所以我去寫個劇本嘅時候，可以寫得再緊湊啲，即係話唔需要成日都好似好 episodic 好單元性咁樣去做咯。咁變咗你睇落去個觀影經驗就會即係比較係一氣呵成咁樣去做，就會接近電影多啲咯嚇。喂，同兩位導演傾偈咧，真係好開心。不如冇俾佢停，我哋再請多3位導演入嚟一齊傾啊！係啦，冇錯啦，話晒我哋 MakerVille 咧嘅靈魂咧，當然就係一劇入邊嘅我哋導演同埋監製啦。咁啊，嚟緊呢3位咧都係幫我哋拍緊啦，亦都籌備緊我哋嘅新作啊，包括咧就有我哋1秒拳王打出亮麗一仗嘅我哋趙善恒恒仔啊，歡迎恒仔。有我哋2月29啦嘅編審啊，亦都係教書嘅編審啦，有黃子揚 Yellow， 同埋咧係2月29嘅導演羅家俊 Steve， 有請咁多位。哇！今日其實真係好難得咁熱鬧啊！係，即係我同阿 Brian 都話，我哋其實呢個咧係一個迷你版嘅高階製作人嘅晚吹，簡直係大師班，即係可以講4-5日都講唔完啦。嗱，不如就先問下我身邊嘅恒仔啦。係，恒仔，我知道你1秒拳王之後咧，進軍電視劇啦，以前有啲新搞作，不如你同我哋講下啲咩搞作嚟？好，其實就拍完個電影之後，其實就想試下，一路都聽過就係拍電視劇
係比起拍電影再難，時間再緊迫啲嘅，好想挑戰下。咁跟住就決定去搞一個電視劇啦。咁嚟緊呢一個電視劇就個理念係源自於睇到個世界咧，好多紛擾嘅説話，即係大家而家每一樣嘢都有好多面去睇嘅，然之後好多紛爭。咁究竟邊一個解決方法先至最好呢？或者點樣去處理佢先係最好呢？咁我相信每一個人同另外一個人鬧交嘅時候，一定係有佢嘅 standpoint， 佢都覺得自己係啱㗎。咁究竟邊個先係啱，或者點樣先揾到個真相出嚟呢？咁我覺得呢樣嘢好有趣。咁嚟緊呢個劇呢，圍繞一個 topic 叫做調解，咁就係點樣可以化解人與人之間嘅某一啲紛爭咁樣咯。係。劇名可唔可以透露下㗎？而家暫時叫劇名叫做和解在後啊，即係喺和解之前，好似有好多嘢要傾喎咁樣。咁我哋好期待。多謝你。會唔會好多鬧交戲喺裏面啊？全部都鬧交，冇一場係傾偈。OK， 喂，咁又問下 Yellow 先啦。其實有啲內容上咧，我知啲唔知啲，亦都唔知道可唔可以透露得。咁所以當然問翻你係最實在。新名咧就講得嘅，叫大誠實家。其實係關於啲咩嘅咧？我細個阿爸阿媽就教我做人要誠實啦，誠實係美德啦。咁但係我發現呢個世界咧，原來其實獲得最大利益嘅人係講大話嘅人啦。係，我哋成日忠忠直直就係啦。咁所以我哋其實就發現其實講大話都冇咩唔好啊。咁個故仔係藉住誠實、謊言呢兩樣嘢去探討，用唔同嘅面向去探討咯。即係有時可能我哋自欺欺人都係一種對自己嘅唔誠實啦。又或者我哋一直以為嘅一啲真相，原來到頭來俾人呃咗好多年。但係掉翻轉頭，其實你以為係謊言，只不過係一啲立場同埋觀點嘅問題，根本就係1000個人有1000個，唔係1000個人有1000個真相，根本冇所謂誠唔誠實。咁就發現呢一個題目其實係好多灰色空間可以去探討，咁就所以就諗咗呢個故仔啦。係，我相信觀眾睇完可能都會反省翻即係自己嘅 story 啊，自己嘅諗法啦。係，咁問下 Steve 啦，之前嘅劇集啦，即係好多時大家諗起你就會諗起你嘅穿越題材。嚟緊我知道你已經係籌備緊一個新嘅作品啦，會唔會都係同穿越有關呢？還是係嘗試去揾一啲全新嘅題材去發掘啊？拍咗2套穿越愛情劇啦，咁就暫時就未有考慮拍第3套嘅，因為都想發掘多啲啦 ，explore 多啲唔同嘅題材。咁我自己個人嚟講，有短期亦都有長期目標啦。咁我短期目標就係探討多啲關於人性嘅題材啦。咁亦都同觀眾一齊去鬥智鬥力啦，希望拍到一啲嘢係令到觀眾有嘢諗嘅，亦都佢哋會覺得好新奇、好有趣嘅。咁長遠目標就希望可以行到去一個比較國際啲，即係令到唔係香港人都覺得好 enjoy 嘅一啲題材咯。希望可以拍到一啲國際化啲嘅嘢啦。係，呢個都好期待，因為 Steve 出名係燒腦㗎嘛，睇完都要再翻睇幾次去討論個劇情。我期待拍古裝嘅，其實再穿越到最遠啲。喂，咧講到穿越咧，即係我覺得今時今日睇劇咧，好似除咗我哋本土劇，其實大家都會周圍去睇㗎啦。咁啊，講下一啲即係世界嘅大趨勢啊。其實而家嘅劇咧，大家都見到個集數咧，不規則得嚟都比較偏少啊，6集又叫做一季啦，8集又可以一季，有啲甚至4集都可以一季。咁但係可能咧就會有幾季咁樣出現喎。咁其實即係我想問下阿恒仔啊，同阿袁導演啦。喂，對於你哋嚟講，你覺得喺製作啊或者創作上面，舊有嗰種20-30集嘅長篇連續劇嘅模式，你覺得容易控制？一開始已經諗好晒成個 plan， 定係呢啲逐季集數少？你哋做法上有冇啲咩唔同嘅諗法，或者偏向邊樣多啲呢？如果製作上嚟講嘅話，咁當然係會嗰個劇集可以伸延得越長，或者有越多嘅季數越好。咁因為你個production budget 又容易啲預，然之後幕後嘅製作人員、創作團隊，所有演員都有公開先啦。咁亦都可以一路發展個故仔咯。製作上，我覺得係可能越長越好嘅。係。咁如果即係睇翻創作嘅層面咧，咁因為如果你集數好長咧，可能你一個人拍唔晒噶嘛，咁你就會分咗出去。但係如果你當佢一個比較個人嘅一個作品咧，咁我就會主張短啲，即係話
可能你寫到嗰度係得8集嘅啫，或者寫到嗰度得6集嘅啫。咁你就會可以一個人去完成嗰件事咯。咁嗰件事就會你個人嘅色彩會強啲咯。喂，但係咧有啲咧，即係大家煲劇迷啊，成日都完第一季就等第二季，幾時出第二季？幾時出第二季？即係如果用呢種方向，你哋覺得其實比較理想係季與季之間其實隔幾耐對製作又好創作好，太老就齋都未必揾得翻嗰班人翻嚟。太短其實只有逼到自己可能好緊，幾耐先覺得可能係比較好啲咧？我諗都好睇嗰個劇嗰個質地係點樣。咁最好喺你計劃之內，就係已經預咗有幾多季，跟住預到啲時間。但係對於觀眾嘅期待，我估就係喺佢對呢部劇未冷卻，佢又記得之前就啱啱可以開第二季嘅頭俾大家睇啦。咁樣就等觀眾嗰個觀賞嘅感受就一路 keep 住落去，咁咪最好咯。係啊。3-4個月到啦，即係而家大家對一套劇嘅記憶，大約3-4個月都仲會好期待住。有陣時候等得太耐，好辛苦啊！即係 coming 跟住 next season 咁樣等好耐都未有，係啊。都係即係強你所講咧，而家睇劇嗰個潮流啊趨勢都唔同咗啦。除咗你話集數啦、個 season 啊，甚至係可能有啲人係中意一次過煲晒成套劇嘅，隨時隨地睇又得嘅。即係講緊我哋 OTT 啊串流平台。但係仲有一個趨勢咧，我都覺得幾明顯嘅係。近年咧，你發覺譬如話韓國嘅《魷魚遊戲》啊、西班牙嘅《紙房子》啊，甚至係台灣嘅《華燈初上》等等。以往好似係限呢個語言啊、地區限制嘅啫嘛，但係而家係可以喺國際上都大受歡迎嘅，即係全球都成為一個熱潮嘅。你自己點樣睇呢個嘅改變呢？又或者會唔會諗將來我哋嘅作品喺呢個更加大嘅平台度出現，會唔會有更加多嘅期望呢？咁都好希望我哋香港人嘅劇集可以走到去國際舞台嘅。咁我覺得而家其實語言限制已經係即係唔係好大限制啊！大家都會好中意睇其他嘅國家啦，或者其他語言嘅劇集。咁始終其實已經有字幕啊，或者有配音嘅，已經係冇咗呢個限制，大家都會好樂於去接受唔同嘅文化咯，亦都可以睇到一啲新啲嘅嘢。或者以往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啲劇集喺香港好成功啦。如果去到打其他市場，需唔需要調整一下？譬如話搞笑嘅，會唔會要調整一下，迎合佢哋口味？有冇呢啲咁嘅諗法嘅咧？我又覺得其實而家嗰啲題材咧，我覺得最緊要做翻個故事本身咯。即係我未必需要考慮太多嘢，因為其實我哋even其他國家嘅題材，我哋都會嗰個包容性會大咗好多。同埋而家觀影習慣唔同咗啦，我哋睇嘅眼界擴闊咗好多。咁所以，我覺得呢方面係容易咗嘅。其實最重要嘅嘢係我哋以前冇 OTT 平台嘅時候呢，係好難去接觸一啲第二啲國家嘅，例如印度咁樣先算嘅劇集或者戲啦。咁依家我哋有啦，咁我哋可以點播，得閒就睇。咁我哋好奇人哋個地方嘅文化係點，人哋嘅製作係點，咁我哋咪撳入去睇咯。咁相同嘅理論。同一個原理就係人哋都會好奇，到底我哋港產嘅東西係什麼模樣，香港嘅文化係乜嘢模樣。咁所以我哋都堅持要做好自己，咁樣就會即係啲人都會睇咯，就係咁。冇錯，我都認同，因為可能已經唔係語言去劃分啊，即係第時我哋係用類別啦，譬如話我中意睇運動類別嘅，佢就會俾好多運動類別嘅作品我，跟住就會睇到 I Swim 咁樣。哇！不過今日真係好難得咧。幾位導演聚首一堂，其實講真要傾咧，傾3日3夜都真係傾唔完。我覺得今日大家非常之幸福嘅。我諗幾位導演落到去咧，肯定會繼續交流呢啲創作同埋製作心得啊！今日多謝晒5位，多謝晒，多謝 ，thank you，落台下就座，繼續欣賞我哋咧 MakerVille 咧嚟緊會有啲乜嘢送俾大家。唔該晒咁多位。其實咧就同唔同嘅團隊啊、唔同嘅伙伴啊一路合作咧，擦出一啲新啲嘅唔同嘅火花咧，一路都係我哋 MakerVille 咧喺劇集方面製作嘅方向。不過有樣嘢真係估都估唔到我哋嚟緊個方向會有佢嘅出現。是我係一篤屎。冇錯啦，就係講緊咧，大家都好熟悉嘅屎撈人啊！咁嚟緊咧，我哋就會係首創啦，全香港首部嘅動畫連續劇，咁預計咧將會喺2023年初嗰度上映。
咁啊，相信咧唔單止係擦出火花，今次會擦出火屎添啊！喂，但係如果屎撈人一個咁樣嘅虛構嘅動畫角色走入我哋現實世界咧，我諗大部分人都覺得好似唔係好完美咁啊！但係其實現實嘅生活其實從來就係唔完美嘅啦。但係如果我哋能夠接受呢個現實咧，先至可以令到我哋個人咧慢慢去改善嘛。係，你講得啱啊，強尼。所以好似我哋嘅真人 show 咁樣，我哋就係用真感情、真本事、真面目同埋真偶像。我哋希望咧做嘅唔單止係娛樂，而係令到大家心靈同埋眼界都能夠拓闊嘅工程。所以我哋要做就要做最真。請問你上唔上面約會咧？好中意我啊！我覺得我係有心動咗㗎。吓？我唔係最後一個冠軍咩？原本就係嘅，不過而家仲要戴口罩啊嘛。每個人都遮住晒個樣咧，咁觀眾就只能夠睇我哋嘅談吐或者 talent 咯。其實夠啦，係咪？好，一於嚟搞大佢哋。恭喜晒我哋3位得獎者！好，節目差唔多到尾聲，記住未完㗎。我係經理人阿 wing。咁你覺得我打俾你話俾你聽，你入到定入唔到咧？我 OK 啦，出發！贏還贏，但係我哋要保救我哋嘅友誼。香港係需要一隊女團。我哋係 Hello， 大家好啊！哇，好耐冇見咁多現場觀眾喺度啦！爆谷一周今日移師嚟 Star Hall， 我係呢一 part 嘅節目主持人谷德超。Thank you。新公司大 project， 喺未介紹嘉賓之前，我哋首先睇一睇跟住落嚟嘅一條預告片先啦。嚟緊有個大劫，肢體不全。你知唔知佢係咩人？我見到個兇手啊！呢個大 project 叫做命案，有請我哋嘅嘉賓杜琪峰先生、鄭寶瑞先生、游乃海先生、朱淑儀小姐，請坐。杜導演呢度啊 ！Hello 阿瑞 ，Hello 乃海 ，Hello 二玲你好，大家好。 Hello。好啊，咁啊，阿瑞同杜導演合作過好多次啦。係啊。監製嘅都監製過車手以外，係車手以外係嘛？今次請多2位監製嚟夾實你喎，3位監製喎，係咪好大壓力啊？都新感覺啦嚇。新感受。其實大家都我哋一路合作開嘅，不過阿賴海同二玲當日就唔係監製啦。咁所以今次最唔同嘅就係賴海喺度咯。即係其實我同賴海真係第一次監製啦。正式合作啊，真係第一次啦，係咪？係啦。咁杜生就會放心啲啦。係。阿杜生今次係有古仔有命案呢個古仔先揾阿瑞啊，定係阿瑞揸住命案呢個古仔嚟揾你嘅咧？你兩邊都有噶嘛？去問下乃海係嘛？乃海答下乃海。呢個古仔係本身我寫好咗之後，哦，即係你嘅古仔嚟嘅。係跟住覺得好適合阿瑞度拍。咁但係點解你唔拍咧？喂，由乃海，我每年平均都 send 1個或以上嘅 message 問你跟蹤之後，你仲唔拍戲？你想點咧？你究竟喺度？問咗幾多年啊？喺我年我都問佢嘅。我問咗好多年啦，點解佢仲唔拍戲？點解唔拍戲咧？佢真係其實嗰鋪佢假嘅，佢唔識拍嘅。
拍咗之後就驚。係拍完就知驚啊，係嘛？知驚啊！以後都唔敢。驚到家下你都仲未準備好啊？其實咧，即係真係拍完之後真係驚啊！真係發覺自己原來好渣啊！作為一個導演，係啊，跟住諗住搞個容易啲嘅劇本，容易啲拍，跟住就係命案啦。跟住發覺寫完之後都發覺其實都係好難嘅，我自己都係搞唔掂嘅。係啊，咁啊要話隧道啲高手，你都驚嘅，你睇人小志強，係咯，佢都夠膽坐喺中間添啊！正話，小志強即係邊個？馮強啊？係啊，馮強啊，呢個小志強啊，小志強，馮志強導演啊，係咯，你驚咩？膽粗粗，個我哋真係咯，個翳你真係。快啲啦！可能我哋講翻命案先，好似變咗好似逼宮逼你咁樣。係啦，我哋介紹下命案套戲啊，好冇？我哋啱啱睇咗，其實嗰個係 teaser 啫，係咪一個 teaser？咁拍完未㗎？拍完啦，拍完咗啦。咁佢係一個關於好似有啲命理喺裏邊啦，又關於一單命案啦，係咪？咁你寫嘅古仔，你介紹下命呢個命案講咩先？係啦，有即係叫得命案咁咪好，顧名思義有殺人啦。亦都有一啲風水命理啦、睇相啦。咁個故事其實都幾奇特嘅，咁就係一個算命師傅又好，同埋一個殺人者相撞相遇上，咁一個人生兩個生命嘅磨練啦。哦，都係有同生命宿命有關係嘅喎。係啊，當然啦，叫命案啊嘛。我哋啲最中意咁食㗎啦。阿瑞啊，阿瑞，即係你每套電影啦。無論係你自己去搞劇本嘅，或者人哋幫你搞劇本嘅，你都有好強烈嘅鄭保瑞嘅，即係你一定嘅，你一定有好強烈。包括就啲地方，你一定揾啲最難拍嘅地方拍啊。咁啊，今次通過命案，你有啲咩想講嘅咧？其實我自己第一次睇完阿乃海嘅劇本咧，我自己好大嘅感覺係，佢都係同命運好有關係嘅故事。但係我喺裏邊反而睇到一樣就係希望我哋未必揾到個答案，但係我哋好希望，即係我睇完乃海嘅故事，我最好大感覺就係話喺呢個命運我哋唔可以逆轉嘅命運裏邊，我哋應該點樣自處？我哋應該行一條乜嘢嘅路？有啲嘢客觀環境我哋改變唔到，但係最重要就係你自己面對命運嘅態度係乜嘢？呢個係我睇乃海嘅劇本最大嘅感覺嚟嘅，亦都我自己就幾認同呢個態度。你一定有句嘢揸住㗎嘛？即係你每一個古仔，你都有一樣嘢服務，你所有嘢都係服務嗰句嘢㗎嘛。即係尤其喺呢個時勢咧，我覺得係啦。即係嗰個係咪真係命運定咗係咁就係咁樣咧？即係嗰樣嘢話仲可以掌握喺自己手裏邊咧咁樣。係。雖然我哋可能我哋做好多嘢，我哋都改變唔到客觀環境，但係最緊要係自己點樣睇都要做㗎，都要做，冇錯，都要做，呢個係最重要。咁喺點解命運你會選擇呢幾位演員呢？第一真係合適咯，即係其實家棟我覺得係因為家棟個角色係比較奇特嘅，佢係介乎於癲唔癲，佢又好識風水命理，咁係一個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幾難度幾大嘅角色嚟嘅。咁我覺得家棟都做咁多年戲啦，已經同佢之前再合作過啦，咁我覺得家棟係一個幾好嘅人選嚟嘅。咁反而阿 Lockman 個角色就係即係我哋揾咗 Lockman 啦嚇，另一個殺人者。就 cast 咗好多人，即係我同阿二玲已經見盡晒全香港嘅呢個年紀層嘅演員。咁Lawman 係唯一一個俾我覺得係有可能演得到嘅一個演員嚟。咁後尾就將呢個角色交咗俾阿 Lawman。阿杜導演，咁譬如新嘅香港出現咗一班新嘅幕前啦，你熟唔熟悉 Mirror 咧？呢12個後生仔又嚟？又嚟啊！即係問過你啦，係嘛？講曬啲名出嚟，好似多咗啲咯，成日都提佢哋，係嘛？多唔多一陣啊？咁 Era 啦，一係，仲有對 Collar 添啊！而家係咯，即係嗰啲好啲，嗰啲 Mirror 嗰啲已經。周圍都係，係咯，通街都係，周圍都係，我都只係避唔到。咪有首歌都咁唱啦，周圍都係。閃嗰度又見，閃嗰度又見，都係幾討厭嘅。遲啲人問你有冇飛添啊？7月我諗問緊啦，問緊，琴日又係討厭馬響啦，連你都問埋啦，係嘛？冇問佢啦，問下嗰啲 Collar 咩嗱嗰啲啦。問翻嗰啲係咪？嗰啲我唔知，不過我知係未拍到，係啦。到嗰啲啦，到嗰啲啦。呢個時代又要轉㗎啦，又係嗰堆嚟㗎啦，嚟緊啦。
有啲後邊一個一個咁排住隊上緊嚟。梗係啦，我哋舊時喺電視台做訓練班都係一出年就新人，出年就新人，出年就新人啦。不過而家死曬啫嘛，嗰啲啊，咪有人整死嘅，梗係驚有啲新嘅補給嘅，係。哇！未見過呢個嘢要炳炳你喎，係咩？好多係邊個啊？係，你講嚟聽下。唔係新啫，我冇話佢好嘅。哇！你慢慢得你哋訓練。你瘦咗之後醒咗喎。啊！真係再瘦啲啊，鄧寄塵咁出嚟啊！夠薑啊，再瘦啲，係啊。阿怡玲，係作為監製啊嚇，你係比較睇住製作方面嘅監製啊。呢套戲劇喺個疫情嘅中間拍嘅喎，有冇增加好多嘅難度啊？我諗應該咁講啦。表面上咧就有嘅，咁都係聽下指引啦，戴下口罩啊，咩健康申報啊，限制人數啊嗰啲啦嚇。咁啊，實際上咧就應該係冇嘅。係。咁啊，香港電影工作者都好清楚，有鄭保瑞導演嘅咧就係好拍得嘅佢，咁就散工救星嚟嘅。咁所以大家都係好拍得嘅，咁啊好開心嘅。好中意拍戲。好中意拍嘢啦。咁就所以疫情應該對我哋嘅影響不大，反而就我諗而家全部香港都知道啦，整體環境製作係比較緊張啦，咁啊資源有限啦。咁所以呢樣嘢反而係比較有壓力嘅，咁希望多啲老闆投資我哋，俾多啲水啦嚇，阿杜生成日多啲水嚟，係啊，多啲水啦，咁啊。久經阿瑞久經做幫阿杜導演做副導演嘅經驗，係啊，幾惡劣嘅環境都拍，同埋幾冇嘢拍都可以拍住先㗎嘛。係啊，呢個一啲問題都冇啊。但係而家唔得啊嘛，咁啊希望香港工作者都自己爭氣啦。觀眾就記得入場睇戲，真係支持翻香港電影。係。阿杜導演啊，而家啲戲咧，由呢幾年啦，即係好多嘢變咗啊嘛。其中一樣變咗嘅就係啲戲喺電視睇喎，喺串流平台睇，或者你屋企嘅電視好大個啦嚇。咁大家串流平台睇，你包括今年你見到奧斯卡最佳電影、最佳導演嘅戲都喺串流平台度播，但係你最熱愛嘅，要入戲院睇戲，甚至係寬銀幕我哋喜歡嘅，咁你點睇而家呢個趨勢咧？其實呢個事件就唔係今日我自己覺得會面對嘅。其實10幾年前，我覺得隨住個科學發展，裏邊出現嘅嘢咧，已經係非我入行時候所見到嘅一切，包括好多嘅特技嘅鏡頭啊，亦都係我哋好快會將舊時要等1年半年先睇到 CD 或者係video 嗰個世界咧，就縮短到好短好短。咁更加近年嚟出現嘅都唔係呢部啦，好似有幾部都冇上戲院嘅，係啊，冇㗎，亦都攞獎嘅，係啊係啊，亦都好好睇嘅。咁你偶像係咪你偶像咧？你喜歡嘅導演史高西斯係好多個，係啦，都喺串流平台做啦。黑澤明死咧，可能佢都拍緊，係啊，都搲佢去拍。咁我覺得嗰個係潮流同埋係個氣候嚟嘅。未來會更，我諗喺呢個平台上嘅發展仲會再闊啲、再大啲，同埋讓觀眾多選擇。即係好似正話有位小朋友講嘅，你中意睇運動嘅，你中意睇驚嘅，你中意睇動作嘅、愛情嘅，全球大堆嘢俾你睇。即係今日係作為依家呢個年代嘅觀眾咧，其實好抵嘅，最幸福嘅，幸福到不得了，幸福到不得了。疫情如果呢段時間唔係有咁多嘢睇，都唔知點過啊！係啦，呢個咩啊？10蚊都唔使睇1個月，仲有4、5個人嗰隻咧。係哇，大佬你而家走去戲院度100蚊喎，大佬係嘛？嗰條數就完全即係抵到爛，即係好難去比。但當然我個人嚟睇咧，就話戲院嗰個氣氛實在係好好嘅，我覺得會係好好嘅。但係唔係而家嘅戲院啊！而家啲戲院咧係我舊時入行嗰啲叫攝影室嚟嘅啫，唔係戲院嚟嘅。我舊時嘅睇嘅戲嗰啲戲院啊，有上有下嚇，
有一停幾百個觀眾啊！哦，超等特等前座後座啊！仲有個人剝闊到個頭要喐嘅。哇！嗰陣係睇笑片嗰個午夜場嗰種震撼法咧，成1000幾百人，係嗰種笑聲啊，真係真係興奮嘅。而家咧就係零零星星咁嘅咁嗰啲咁冇咗嗰個氣氛㗎啦。咁啊，不如翻屋企睇咧，就有一個好處咧，食得煙。喂，唔好意思。係呢件事係唔啱嘅，好衰格嘅食煙啲人。咁樣唔啱嘅，個人喜好嘅嘢。唔好意思啊，講句嘢。係。飲下酒。食得爆谷啦，起碼喺屋企就。爆谷戲院都食得，唔係我食公仔麵。打竹針就得。係啦，食公仔麵。食公仔麵。啊，你中意攤又得，瞓又得。係。啊，咁呢個真係點捨得出街啊？係。除非真係好大個理由要我入戲院睇啦，咁樣咯。咪係咯，係使錢又多。咁我但係點抗衡咧？嚟緊，譬如冇抗衡佢，迎接佢。咁唔係，我想話我抗衡嘅係荷里活，譬如佢哋而家拍緊一啲乜 man 乜 man 啊，佢用盡緊嘅戲院嘅 facility， 即係佢入戲院都唔係睇戲，佢好似入去玩一個機動遊戲咁樣啊，張凳又震啊，啲聲又唔知點轟你啊，咁樣又立體又成咁樣。咁我哋港產片我哋點樣同佢哋去？因為戲飛其實都係差唔多咁嘅錢噶嘛，貴少少啦佢哋。我哋用啲咩心態或者用咩思維去同佢哋去抗衡咧？或者大家去分一杯羹咧？有冇啲咩諗法咧？我哋從來有電影以嚟都係好多元化㗎啦。係。你講嗰啲我冇睇過嘅，一部都冇睇。乜嘢 man 啊，咩成嗰啲咩 man 都冇睇過。咩嗰啲唔知乜鬼啊！一部我都冇睇。但又唔係代表我冇戲睇啊！咁我覺得以你自己嘅民族，或者以你嘅地區，或者以你哋嘅文化，去表達一種藝術或者一種商業讓觀眾喜愛你，大把題材。嗰個只係其中一種。係。即係我覺得我哋當然我哋個地區細咧，冇辦法去。你而家話我拍一部戲10年後先上，個老闆叫一腳伸咗你走啦。人哋荷里活得，係人哋可以嘥5-6年時間，淨係 plan 嗰個諗法點樣落去做，都要做10年8年。我哋未到呢個時候，啊將來唔知啊，將來唔做。咁嗰個距離遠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哋喺度發夢咧，就唔好發呢個夢，發一個現實喺手裏邊可以控制得到。亦都可以除咗呢一樣嘢去表達到我哋嘅本質。剛才有位小朋友都講咗嘅就係，即係利用我哋自己喺香港嘅電影基礎文化裏邊，去揾出一啲題材，令到全球都睇你。哪管今日我哋喺香港要揾1萬個觀眾嘅時候，我香港揾到1000，但係海外仲有超過9000個人喺度等緊睇你嘅戲嘅。咁個市場就會慢慢會闊咯，咁慢慢成為一種氣候。因為韓國係成功嘅，我唔睇韓片嘅，不過我一部韓國劇集都冇睇過。但係我覺得人哋係成功嘅，所以佢走得到嘅路，香港一定走得到。都有機會可以咁樣做啊！唔係有啊，直情應該做到啊！應該要做呢件事添啦。直頭係啊！係，我哋向住呢個目標方。我睇住啲串流平台頭10名全部係韓片，點解唔可以有一日全部係我哋？慢慢嚟啊！我哋要慢慢嚟，我哋向住呢個目標進發啦。至少嗰幾個年輕嘅小朋友都知啊嘛。係。啊，呢個好重要嘅事。我覺得即係話近年嚟年輕一代都多咗好多人出嚟，啊，係好事嚟㗎。係好嘅。好事。嗱，杜導演向來對提攜新導演呢係不遺餘力同埋好有心同埋真心嘅。咁啊，在座有2位仁兄咧，即係我同埋游乃海咧。都係杜導演第一個話俾我哋聽，我哋有可以做導演嘅，即係第一次俾機會我哋做導演嘅。杜導演，咁你睇年輕人，你點樣覺得呢個人佢有條件可以做導演啊？咁樣嘅。呢個好難講嘅喎，即係你要。不過我成日覺得喺啲行裏邊，我成日都係講一樣嘢嘅啫。第一，你有個 passion， 對呢個事業又好，呢個藝術好啊，你係充滿嗰種愛啊！你要中意佢，佢先俾你。夠中意，梗係要中意佢啦。第二咧就係你要有個所謂叫做 vision 嘅視點。拍嘢就唔好人拍乜你拍乜啊！
人哋個大師裏邊拍到靚嗰啲，你係偷啲落你部戲度用嗰啲咧，你唔使諗啊，你一世都唔會成功。係一定係從你出，係你個人出嚟先有嘅，好獨特嘅呢個嘢係你嘅。啊，呢兩個最重要嘅。我睇嘅時候咧，就係有時都係好多時你會覺得嗰個人有，但係佢唔成熟嘅。但係唔成熟嘅需要好長時間令到佢成熟。乜嘢都係㗎啦，梗係唔成熟開始㗎啦嚇，變咗成熟嗰時佢唔睬你添啦嚇，已經窿咗啦，好似你咁上台都窿咗啦，因為佢已經想到做到佢應該做嘅事。咁一種種唔同嘅，因為有喜劇、有 drama、有 action。我覺得好多唔同嘅人，佢自己都有一種好中意嘅嘢嘅。我叫你走去拍動作片，我諗啊唔會啦，一定唔會，因為我覺得你好笑啊嘛。係啦，都為人好笑，但係你個為人講嘢同埋啲嘢好笑，咁我覺得啊，喜劇你一定唔會點執輸咯。咁啊，乃海就係話咧，跟咗耐日子啦，佢知道即係嗰個戲劇結構啊，或者係action drama 係我哋覺得喺全球都啱嘅。action drama 係好 popular 喺世界上。咁佢係嗰種導演。我又唔會叫佢拍喜劇，因為佢唔識搞笑嘅。佢自己都你睇佢個樣就知啦，真係咁樣一個細我10幾年好似白虎咁。咁你點搞啫？呢啲係嘛？阿瑞而家係天才咧，呢啲冇得講啊。都係你識㗎啦。係，我知道，同埋又拍得。真係好拍得，好拍得，一見到呢啲 crew 一見到瑞導演嚟就哇有排拍啊，好拍得啊，冇咩拍都有排拍，點都揾到啲嘢拍，好中意拍嘢啊，係啊，好中意喺現場，好緊要啊呢樣嘢。咁啊，杜導演嚟緊都會搞劇喎。係咪？你對上一次搞劇已經係同阿天林叔嗰啲幾廿年前。喂，我《倚天屠龍記》我啲拍劇拿手嚟嘅，大佬。係，梗係啦。部部都嚇。勁嘢嚟㗎嘛。top 嘢嚟㗎。但係而家要你挖翻雙，即係挖翻出嚟拍劇喎，個思維有冇唔同咧？冇嘅，冇嘅。我都係當戲劇嘅世界嚟啫嘛。多錢咪多啲錢咯，少錢咪少啲錢嘅諗法咯。其實拍電影同拍電視對我嚟講，我都係中意嘅。係，我係幾中意喺片場嘅人嚟嘅，因為我冇佢咁狼，佢就求其掉埋一邊都有嘢搞出嚟嘅，我就唔得嘅。唔係咁，我唔拍嘅。所以杜導演仲係好有火，同埋好有嘢想拍嘅，好有嘢想講嘅。你哋有一日見到我唔拍嘅時候，即係我瓜咗嘅。冇，慢慢。咪都遲早會㗎。我明，但係有排啊。你都會。係睇。咁今次拍劇係咪係用年青新導演啊？又唔新得曬，又唔舊得曬嗰啲啦。有啲經驗。係啦，即係我哋啲嘢又撩楞諗嘅時候，我自己講出嚟嘅時候，我自己都諗半日要。係。咁到佢聽嘅時候，可能都要成幾日。咁呢啲咁嘅嘢就唔可以話一個生勾勾咁埋嚟噶嘛，係嘛？我唔係當佢生嗰啲唔得啊，但係你有天分，你都要經過實踐，從個實踐裏邊去 prove 翻你自己，你先有 confidence 啊嘛。一定要落場砌先得嘅呢啲嘢。落場砌，一定要落場砌先知嘅。死我咧，你又好打喎，帶佢上去打一次睇下先啦。唔講就冇用嘅。係啦，所以落場砌一次。係需要多，成日要有，我就講個 passion 咯。即係你係去死啊！你係咁拿住個劇本或者點都拍到佢最好，你認為最好喎？冇世界冇最好嘅，你自己起碼冇一定啊！呢個我即係咁樣有嗰個 heart。嗱，最近咧即係電影嘅數量唔多啦，但係譬如我聽歌咧，我覺得多咗好多年青人出嚟咧，多咗好多音樂，尤其填詞咧多咗好多創作嘅。電影方面咧，我覺得就比較好似大單啲啊。咁啊，亦都好似佢哋個方向或者迷惘啲年青人，有啲咩提點啊？佢哋可以話：喂，如果想創作嘅話，你哋應該係點樣可以去繼續行你哋創作嘅路咁樣咧？阿瑞有冇啲咩啊？乃海啦，阿少年白虎講一講。我就係一個好笨嘅創作人嚟嘅，即係點變都好啦，我覺得好簡單，就係用心。係。你寫一個 touch 到自己嘅故事，就應該有人 touch 到㗎啦。咁就得㗎啦。最緊要自己夠中意，同埋嗰樣嘢你相信嘅，就算唔得都好，將來都好。但係呢個都係你唯一
可以做嘅嘢，你跟住做就冇意思嘅，即係叻極都有限，係嘛？總有人欣賞嘅，可能個世界咁大，可能喺北極有人睇嘅。係，好，咁啊，阿瑞，我就覺得即係唔好害怕迷失。其實我自己都經歷過好多呢啲階段嘅，好迷失嘅階段。但係有陣時迷失就係話俾你聽，你唔想跟住原來嗰條路行，原來嗰條路係可以係咁嘅。但係當你要想揾新嘅路嘅時候，梗係會迷失㗎啦。但係一定要經過過程。但係呢個迷失就係俾個契機你唔好行翻嗰條路。所以我覺得一定要經過呢樣嘢，同埋你一定要做創作，你一定要呢個迷失一定陪伴你左右。喺揾嘅過程裏邊，一定有呢個迷茫。咁我覺得唔好怕呢樣嘢，呢個係一個契機嚟。因為嗰個其實唔係迷失，係尋找突破。係冇錯。如果你成日都冇迷失嘅話咧，即係你冇進步。即係行條舊路咯。啊，你話安安全全咁嘅咧，就無驚無險又12點嗰隻咯。係啊，即係如果你真係成日都會拍完之後又有一啲迷失，而解決咗個迷失咧，即係你又上咗一級。即係呢個，我覺得阿瑞講得好啱啊！我自己經歷嘅時間都好多，成日冇幾年又嚟一次，冇幾年又嚟一次。如果成日都係嗰幾味咧，哇！對我嚟講，熟口熟面㗎嘛。係咯，你又係一腳俾人伸出去啦，係咪？即係我覺得嗰個挑戰咧係要堅持。有陣時刻意迷失下添。冇得刻意嘅，冇得刻意扮嘅，即係特登兜錯路。你又將啲喜劇攞出嚟啦，嗰啲唔得嘅，佢真係迷失，真係迷失就得嘅，咁撞嘅頂，冇得特登迷失嘅，冇得特登迷失嘅，有好享受啊！你估迷失？即係迷失裏邊，通過咗迷失而揾到嘅話，就可以提升到你跟住落嚟你想講嘅嘢又好，你作品嗰個裏邊嘅 level 又好啦。要面對嗰個迷失，如果迷失係令你可以將而家嘅逼呼咗佢咧，係進入另一個階段嘅。係咯，所以唔好怕嗰啲輸，有輸得幾多啫？係咪先？又唔使錢嘅，係咯。同埋一樣，我自己都會覺得要記，年輕導演一定要記住，唔好學某一個人而似某一個人喎。學唔緊要喎，唔好似喎，就諗住我似佢喎。一似佢咧，一似就賴嘢，賴曬嘢。你拍最好都唔係佢，係啊，都係佢個仔啊，佢個孫啊咁。都唔係啊，冇份嘅。個孫都仲有身家分啊嘛。係齋似啊，邊個啊？定係就冇意思啊！冇意思啊！冇人記得你。係，所以唔好驚迷失，又唔好驚挫折，係嘛？好好地去面對佢，克服佢，咁你就向前行，揾到你嘅答案，咁啊〜仲過癮啲㗎！喂，你呢個夠鐘㗎。好，差唔多啦。好，就咪咁咯。咁啊，多謝曬四位。人哋個節目剪1個鐘㗎啫。係咯，佢哋叫我盡量問啊嘛。好多謝曬四位，多謝杜導演，多謝阿瑞，多謝大海，多謝二玲。請到台下就座，我哋食鮑魚公仔麵啊，又好嘛？唔係啊，幾時食飯啫？食飯你話事啊？真㗎，真㗎，真㗎。變咗咁嘅你真係。你咪又係。好。真係。Thank you 曬啊！大家留意嚟緊嘅一單命案啊，就係佢哋搞嗰單啊。MakerVille 除咗搞製作之外咧，亦都有 artist management 嘅。跟住落嚟咧，就係俾時間介紹呢20幾位高質素有潛質嘅 artist。跟住落嚟嘅台交俾你哋幾位啦。唱歌啊、跳舞啊，幾辛苦都好，努力去練啦。乜都唔好諗，記住要享受呢個舞台。我覺得我唔止呢個 style，即係希望可以 send 到我想唱歌嘅感染力。我係想令到即係睇我嘅人開心咯。Hello， 大家好，我哋係今年加入公司嘅新人，請大家多多指教。我係郭翠瑤 Yoyo， 希望嚟緊可以有更加多嘅面貌同大家見面啦。Hello， 我係許寶恒 Alice， 我會繼續努力，希望未來喺唔同嘅範疇帶到唔同嘅作品俾大家。Hello， 我係 Sika， 啲人成日話我好搞笑，其實我係一個好含蓄嘅少女，我嘅興趣係返工。Hello， 我係 S 鍾卓穎，音樂以外，希望大家可以期待見到更多唔同面向嘅我。多謝。
Hello， 我係 Win Win。10秒時間好似唔係好夠我講喎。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話，就上我 IG _ON_，我再慢慢話你知啊。嘅。最後一戴口罩小姐選舉冠軍得主係浩南鄭伊琪。好有氣勢，有嚟做啦 ！Kimi 仔，Kimi 仔。有研究顯示，重要嘅嘢要講3次先會記得住。Hello， 大家好，我係的神黃奕晨。Hello， 大家好，我係的神黃奕晨。Hello， 大家好啊，我係的神黃奕晨啊。大家好，我係 Kathy 仔黃仲恩。之前我係一張白紙，變到多咗啲墨水，多咗啲顏色。將來我希望變成一幅多姿多彩嘅畫。Hello， 大家好，我係浩南鄭伊琪。嚟緊我會真情流露做每一個節目。繼續做真正嘅自己 ，thank you。佢分咗手㗎啦，嫁俾我。咁唔通唔要我 BB 啊？俾大家見到我其實係有好多可能性，個樣都幾有親切感。大家好，我係陳子峰，你哋可以叫我子峰。Hi everybody, I'm Chen Chi-Fung. You can call me Chi-Fung. 入咗行咁多年，我都唔係太識講嘢，但係好好彩我可以用演戲嚟表現自己。希望大家會記住我。你問 Rania。Hello， 大家好，我係米露迪 Melody。我相信大家都未必認識我，但係嚟緊我希望用唔同方面嘅作品令大家記住我。靚仔嘛，小心駛得慢完先。即係如果你唔堅持嘅話，你永遠都會卡喺呢個位，變成一個更加好嘅人。聽一次諗一諗就唱。Hello， 大家好，我係阿神。我嘅目標咧就係想做一個好嘅演員，因為咁樣咧就可以透過唔同嘅角色，同大家一齊分享呢個世界。你叫我演阿梅又得，做正經角色又得，邊個咁多才多藝啊？多謝介紹翻，我係蔡寶欣 Tony。我叫張祐如，我係一位演員。嚟緊我會主演一套舞台劇，而且會亮相喺唔同嘅戲劇作品入邊。我今年亦都會有好多文字上面同埋音樂上面嘅創作。Thank you。我係鄧嘉麗 Vincent， 我認為藝術可以豐富人生 ，enrich your life through the arts。留意我哋啦。咁跟住點啊？佢想你開心啊！我想俾翻另外一面嘅我俾大家睇。大家好，我係 Dennis 余若風。我嘅工作兼 passion 係去到世界唔同嘅地方，參與 event、首映禮、影展、頒獎禮，喺度都期待住好快就可以將好嘅作品帶俾全球唔同嘅觀眾。Congratulations to Makerville！ 大家好，我係 Sarika 蔡婉珊，喺度非常之期待將來會有更多嘅機會帶俾大家無限嘅可能。Let's embrace unlimited possibilities！Hello，this is Michelle。大家可能平時見到李超男做主持，覺得個樣好斯文，但現實中咧，大家都叫我做男哥，因為我一個好有火嘅人，我好中意演戲，亦都好堅持唱作。希望大家而家快啲 send message 俾 Makerville， 等男哥可以出多啲嘅。Thank you。Thank you very much， 就係 Brian 陳埏立。唔應該將自己放喺個框框入面。女神連詩。Hello， 我係 Brian 陳埏立，我係一個超級中意運動同埋比賽嘅人。我嘅字典係冇輸呢個字，因為我相信 sometimes we win，sometimes we learn。恩智有個火同我一樣，所以我係一個敢作敢為敢嘗試嘅人。如果你哋敢用我嘅話，我就敢做俾你睇。我係李欣怡阿 Lina。Hello， 大家好，我係娟姐連美娟。入行以嚟一直俾人大情大性嘅感覺，不過由今日開始，
我立志要做一個最有實力嘅大花瓶。多謝。歡迎大家收睇超級，咪嚟，我要加油啊！有10秒鐘嘅自我介紹，頭先呢一句演用咗2秒啦，入正題咯。Hello， 大家好，我係阿科樂振偉。嚇，仲有2秒喎。你俾2秒我啊，科哥。多謝多謝。嗰邊有大頭噶嘛？大頭，盡量唔好拉歪。大頭。大家好，我係岑樂怡。嘉善到你啦。你好啊，岑樂怡。大家好啊，我係陳嘉善啊。呢10秒開始，相信大家都會記得我哋個名㗎啦。但係我更加相信，將來你哋會因為我哋嘅作品而愛上我哋個名。屋企嗰啲毒男聽到都覺得嗨嗨地嘅人，你就喺復活區，復活區。可唔可以希臘女王嗰啲 feel 啊？八婆，但我愛你喎。係咪黐線㗎？大家好，我係強尼。之前好多人都會形容我老是常出現，由而家開始，我希望大家改下口，我希望喺世界各地都經常會出現。電視台要簽靚女好正常啊，不過如果會簽八婆嘅話，我諗我應該都係第一個啦啩。大家好，我係 Hailey 陳雨希。大家好，我係 Shirley 岑欣怡。係咪同頭先後面嘅我好唔似呢？有人叫阿嬸，有人叫廢 Sir， 有人叫律師，係就係咁百變。希望你哋都會記得我。每一位藝人都需要一個可以俾佢哋發光嘅平台。我哋今日已經踏足喺上面啦，一切都準備就緒。未來我哋無限嘅可能性咧，將會透過唔同嘅形式逐一呈現俾大家。我哋期待同唔同嘅單位合作，製作出更多感動人心、令人驚喜嘅作品。請大家記住，我哋都係嚟自 MakerVille。台上我哋所有 MakerVille 嘅藝人都已經係準備好，我哋都會向大家承諾喺嚟緊嘅作品，我哋所有人都會以最好嘅狀態喺作品裏面出現。希望大家可以期待我哋啊！嘅畢業典禮都唔知幾時先可以再見到大家啦！係咯，新公司肯定冇我哋份啦。頭先啲 artist 個個都有人介紹㗎，我哋冇人介紹啊！唔得啊 ，Jeffrey， 我好傷心，可能要攬一攬先。誒，既然冇人介紹我哋，不如自己介紹自己。我係 Jeffrey，我係阿鄭，我係嘉琪，我係 Hillary，我係肥橙，我係 Eden。誒唔係喎，我都係呢間新公司喎，好似。哦，咁我哋係5家。等陣先。喂，家戰 family 嚟㗎嘛，6交㗎嘛，點解掉低我咧？誒，其實唔使驚啊，雖然你而家係新公司啫，但係呢間公司係老山㗎嘛。咁我哋氹掂老山，咪可以拍交戰咯。哦 ，Hillary，老生，我今日着好明顯啦，好明顯。同埋老生冇反應啊。嚇？誒，等我嚟。老生。喂，不如算啦。老生可能好呢味咧。哦，係啊，百貨應百客，老生。喂，等我嚟啊，老生。咁開明，一定會俾我哋開第3季嘅。啱啊！嗱，老生一係咁樣啦，如果你俾我哋拍交戰 S3 咧，你而家就降你落去啦，好唔好？好。1、2、3，Go！ 老生好調皮啊，老生，係要玩呢啲啊。曳，應該係機器故障啫。我哋俾多次機會老生。好啊，你啊，1、2、3，Go！咪好咯，唔好講咯，我哋要賴死唔走啊！唔好講啊！咩嗰啲咩 Mirror、Error 表演唔好睇咯，賴老生啊！咩 Collar 唔好睇咯嚇，玩住個 party 咯，我哋咯，我哋有歌噶嘛！係啊，1、2、3，交戰交到暈。喂，即係一唱歌就趕你走啊！喂，叫咗我哋唔好再唱歌啦，難聽啊嘛！咁啊唔唱歌咪淨係拍交戰咯。好喎！喂，咁係咪真係有交戰衫啊？咁唔升翻上去就100季㗎啦！其實都
都想找你。無奈我能力細，沒太多彩蛋給你。盛大愛就要分，如明星的配備，有4隊人陪你，輪流後代你。讓你去啲請約他，若要買衫歡我。何來情敵，平日有一起長期，我正式通知你 Monday， 由他討好你 Tuesday， 換一位可你，我是你，禮拜幾，幾多隻船仍共你一起 Wednesday， 由小三削你 Thursday， 留返俾小四，邊個係新地？誰又配合佔你？才與幾個他分離。Every day， 放煙花都不為。When you get drunk in my love， 情願約遲6晚，狀態最好先給你。預約你在某天前來點燈，我就獻盡技能陪你床頭唱大戲。若要去邀請叫他，若要按摩請與我。常存期待，然後也快樂無比。讓我再覆一次Monday，由他討好你 Tuesday， 換一位可你，我是你，禮拜幾，幾多隻船亦共你一起 Wednesday， 由小三削你 Thursday， 留返俾小四，邊個係新地？誰又配獨佔你？才與幾個他分離。情人如何維持完美？養老找高手待自己，這份愛最重要入圍，有位置就夠，我沒你排第幾。為了更好招呼你 Friday， 誰想輕撫你 Saturday， 成精總經理要是你，未夠皮，找幾個人平日去加班愛你。唞氣 Sunday， 見工稱登記 ，Waiting for my day， 誰又配獨佔你，錯縱世一的你，肥仔親你。誰也想要一點你 Tuesday， 送193你，輪候亦值得的你 Wednesday， 由 Pocky 處理，愛上你，但我沒有自肥 Thursday， 為怕啲執手尾，連車我都給你。耶！嚇，喂，都玩多陣啊？咁快完嘅喂？咁快完啦？唔係啊嘛，喂，佢哋唔死得喎。差唔多啦，你唔係睇我哋㗎，得，走。聽過世界很大，處處清空，很想一刻感覺燙滾血液流動。你說這處美好的，你說那處刺激的，但是並未踏步遠走，怎麼可使我動容？前人在探路，但是我想忠於我一個。成王全然是我，落敗亦是我麼？披荊斬棘方使我唱快歌。You gotta lean on me， 我太高路太黑我也知。You gotta believe me， 不必再為誰立志。Just lean on me， 你所編的故事我難知。未到大結局，劇透沒有大意義。Oh yeah， 我再不需位置，這就是活着意義。
數亦要試過。人物來回浮浮悠悠啊，從來唔想滯留，安任緊求望一望身後，你所謂嘅道理我不必佢接受，深呼吸大步走。冇興趣，安坐沒憂想，快啲揾到呢一個出口，用自己嘅方感受呢個宇宙。沉迷地仰望，盡力去選，始終最向往。年華全然屬我，辯論亂浪費麼？可挑可選，方不會悔救我。You gotta lean on me， 浪太高，路太黑，我也知。You gotta believe me， 不必再為誰立志。Just lean on me， 你所編的故事我懶知。未到大結局，劇透沒有大意義。Oh yeah， 我在個最位置，這件事活着意義。脫去繃緊誠意，為放任上路，名利上訴亦要試。世界快容 Now get up, you should get ready. You're falling in love with me. Now get up, you should get ready. 哎呀呀呀呀！我浪漫無盡期，我發亮就是為了你，為佢從來不設限期。如月球耀眼被你記起，劃破星空，繁與心飛，靈魂喊叫着再別要躲避。Let me show you who I am inside of me. Be so real, be so true, be so out of me. 跟我去開
see, hold your breath. Hold your breath now. Call on you with my love，幾分鐘唱一首歌，這空間剩下想有你與我，天大地大更多風波，今次起不會阻我太多，不停循環這一首歌，這空間剩下想有你與我，想更多貪更多，知你想更多，喜愛的但要繼續發現更多。多謝晒 Kona， 俾啲掌聲佢哋好嘛 ？Thank you so much， 亦都麻煩你哋繼續留台啊！不如我哋邀請埋頭先有份演出嘅 Pixel 同埋 Era 出嚟好嘛？係，今日有咁多觀眾喺度啦，亦都有好多觀眾睇緊我哋網上嘅直播。不如呢個時候咁啊，大家都同觀眾打個招呼 ，say 個 hi 啊，好嘛 ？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Era， 咁啊希望新公司 Makerville 咧之後嘅製作咧可以揾我哋 Era 4個做主角啊，最開心啦，係咪？係啊。好 ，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Pixel， 請大家支持Makerville， 同 Pixel， 多謝。咁咧嚟緊喺 Makerville 嗰度，我哋會做更加多好嘅作品俾大家睇，希望大家可以繼續發掘我哋更多啦。Thank you。Thank you so much， 再一次俾多啲掌聲，我哋樂壇嘅新勢力。Thank you so much。可以請先到後台休息一陣啊。好，我深信咧，即係各位觀眾頭先有留意佢哋嘅演出咧，都 feel 到其實舞台的確可以令到我哋音樂嘅力量咧無限擴大嘅。所以就算講緊係交戰嘅綠膠咧，都真係虎視眈眈我哋呢個舞台。咁所以我哋嘅 Makerville 咧嚟緊就會籌備一個嶄新嘅演藝活動平台，名稱叫做 Make Alive。嗱，我哋會邀請唔同嘅音樂人啦、歌手啦，或者一啲藝人去舉辦一啲大型實體嘅演唱會，或者舉辦一啲大型嘅綜藝活動。我哋都會將呢啲活動咧擴展去到線上直播。嗱，咁樣咧就可以跨越地域界限，拉近觀眾嘅距離啦。嗱，再加埋一啲新嘅 function， 講緊就係多角度嘅 fan cam 鏡頭嘅選擇。基本上就係你想睇邊個就睇邊個，你想睇個 show 嘅邊一 part 就邊一 part， 你自己選擇。嗱，我哋個 app 咧仲會有好多唔同嘅功能，我包保你哋喺屋企睇 show 咧都好似嚟咗現場一樣。嗱，講到咁誇張啦，就係時候試下大家嘅反應㗎啦。因為轉個頭佢哋出嚟，我諗你哋嘅尖叫聲係停唔到嘅。佢哋今日仲帶埋新歌嚟添 ，Makerville 旗下第一偶像團隊 Mirror。有請 Mirror， 我最喜愛的組合 Mirror。你哋陪我哋繼續行落去，見證乜嘢叫做 One and All。日續就是我一個，排入夢亦是理科。隨着小叮當收縮槍縮小的我，入內再慢慢觀摩，望着巨大雕塑，水花不分西東，呼一呼吸一吸，破腹之勇，慢慢步入食道之中，讓血脈包起我被環抱，浪接浪衝更高。胃酸可怕，甜酸苦澀隨即消化，穿過心血管，看心跳多壯觀，發現愛那 Wake up， 快跳進這壯闊宇宙 Get up， 最暗處再沒了星斗，心跳中揮抗地紋。
hold in my sight, let me hold my body tight. I'm working all day, all night, still nothing's gonna bring me down. Turn around, come a little closer, take a look at me, no sound. 愛陣就是這醉，即使傷心空虛，唞一唞，鬆一鬆，安撫思緒，問下靜靜變做山區。問下在基因裏是行數，誰要重新行走？成長中路逐點解決，甜酸苦澀長篇小説，遠路看最抵那古路看馬睇笑那百川。Wake up， 快跳進這個副宇宙。Come on，Get up， 最惡處裝滿了星斗。神奇之中為抗秘密，無風之中攞盡屈膝。Wake up， 太有趣要你去發掘。Make a name for it, make a name. DNA is a different game. On the run, hold up, got my body on hitting. These 100 feelings coming through my veins. 我正係hey，如長度日感到苦楚。只在喜悅無氣泡。So wake up， 快跳進這個副宇宙。Get up， 最惡處裝滿了星斗。Wake up， 太有趣要你去發掘。Wake up， 一見一位 Get up， 一次一世 Wake up， 一生一世，奇妙在最小宇宙繼續循環，記住做了不落，從每日做睇到得失。Wake up， 太有趣要你拆禮物。大家都好興奮啊，係嘛？因為咧，嗱咁啊，知道今日其實 Mirror 咧帶咗呢個新嘅團歌俾我哋啦。咁但係其實咧，今日雖然亦都係 MakerVille 嘅大日子，我知道仲有一啲好消息咧係要同大家公佈嘅。冇錯啦，就係喺嚟緊嘅5月 ，Mirror 嘅官方歌迷會將會正式成立，恭喜晒你哋！終於有一個咧官方嘅歌迷會啦！哇！真係非常之令人興奮啊！我相信咧，大部分嘅樂迷啦，同埋支持 Mirror 嘅朋友仔咧，都急不及待想參與噶啦。不過循例我都講下啲福利先嘅。只要成為 Mirror 官方歌迷會嘅會員咧，就可以獲得會員專屬嘅迎新禮盒，而且可以訂購演唱會、粉絲見面會同埋會員專屬商品嘅機會，係咪好心急呢？聽完之後係咪好想加入呢？但係當然大家問我都冇用嘅，因為咧記得要留意就係 Mirror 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啦，就會咧公佈仔細嘅詳情㗎啦。嗱，今日你哋咁齊人喺度啦，咁啊，梗係要同政府隊長咧就傾一傾偈先嘅，係啦。嗱，咁啊，不如先問一問你哋啦，點解即係成軍3年㗎咯？點解要等咁耐先至有呢一個決定先？係。咁首先咧喺呢度咧，我要代表 Mirror 上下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係啊，係遲咗少少，係啦，因為我知道咧大家咧對呢個 Fans Club 咧有期望，所以唔想令大家失望，所以要計劃周詳啲，做多少少，同公司傾下嗰啲執行啊，點樣執行，先俾一個好嘅大家啊嘛。喺度講多聲唔好意思，同埋多謝大家嘅支持 ，thank you。咁我都問下副隊長 AK 啊，咁嗱好嘅就真係值得等待啦。既然有件好事來臨，有啲咩感受呢？咁梗係好開心啦，同埋我哋大家其實都好期待，知道大家等咗好耐，因為成立一個官方12人嘅 fans club 咧，其實係要管理晒我哋12指所有人嘅 fans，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所以我哋其實自己都相當之期待㗎，係咪啊，樂文？係啊，希望呢個 fans club 咧可以拉近我哋 Mirror 同埋咁多位支持我哋嘅朋友嘅距離，一齊邁向 One and All。喺度咧，我真係要好衷心恭喜 Mirror 之外咧，更加要恭喜 Mirror 嘅 fans 嘅，因為等咗幾年咧，終有個官方嘅歌迷會。嗱，嚟緊5月咧，呢個官方嘅歌迷會將會成立啦。今日亦都係咧，我哋新品牌 MakerVille 成立嘅大日子喎。呢個時候點可以唔叫齊晒所有人上嚟影翻張大合照留念？當然啦，咁我哋首先邀請翻我哋一眾嘅藝員朋友，同埋頭先上台分享過嘅製作人，有請。係啦，
喺呢個時候咧，我哋亦都請咧就係袁建偉導演、馮志強導演、趙善恒導演、黃志揚導演同埋羅家俊導演上台嘅。係，仲有請杜 Sir、杜琪峰導演、鄭保瑞導演、高德超先生、游乃開導演同埋朱淑儀小姐嘅，有請。最後當然要請埋 MakerVille 行政總裁魯庭輝先生，同埋 Mrs. Santa Hu PCCW Acting Group Managing Director， 有請。係啦，咁啊當然啦，我哋今日咧 MakerVille 嘅全新品牌發佈會咧，咁啊相信無論係製作人啦、藝人，抑或我哋嘅客戶同埋合作伙伴咧，以至係觀眾同埋 fans 咧，都會非常之滿意同埋開心㗎啦。係啊，今日嘅內容咧咁豐富啦，咁當然啦，係希望咧我哋台前幕後以後都對我哋嘅製作更加有信心，而且希望咧全球嘅觀眾咧都可以對我哋有更加多嘅期望。好啦，似乎咧人都齊晒㗎咯喎，大家預備好晒未啊？好，大家咧就喺呢個咁重要嘅時刻咧，我哋一齊向前望，望住前面嘅 camera， 亦都咧代表住我哋向住未來嘅目標一齊出發。數3、2、1就一齊咧，大家可以攞起啲手機啊，或者呢個相機啊，同我哋一齊影相留念咯。預備3、2、1，好高興我哋 MakerVille 喺度同大家見面。咁我哋 MakerVille 嘅品牌發佈會亦都係接近尾聲啦，好多謝大家嘅嚟臨，見證呢個歷史嘅時刻。希望我哋嚟緊咧會更加多好嘅作品推出俾大家，慢慢咧大家可以再期待同細心欣賞嘅。咁咧一陣間咧，我哋嘅同事亦都會安排咧一啲傳媒嘅訪問，咁所有傳媒嘅朋友可以咧等我哋嘅同事安排，喺度同大家講聲拜拜，再見。拜拜。